電腦動畫，即係我哋俗稱 CG 啦，即係其實佢係做任何嘢都得。Virtual fashion 咧，其實係一件好特別嘅一個 category。打功夫。你有冇認得呢個人啊？唔同咗喎，都幾靚仔啊！喂，係喎，好靚仔喎！你就應用咗喺 Juxtapose 啊嚇，全港最大嘅虛擬嘅時裝展覽。呢幾年嘅疫情大大影響咗我哋嘅生活，購買生活用品、VR 睇樓，甚至旅遊睇風景，全部都可以喺網上進行。網上買衫呢啲就唔使講啦，但係時裝同元宇宙兩個表面上就真係大纜都扯唔埋啦。因為好多人都認為虛擬世界同埋時裝本來就係背道而馳，亦都好多人覺得虛擬世界根本就冇辦法可以表達出實體時裝嘅工藝同埋細節。呢種睇得唔着得喺現實中唔能夠穿着嘅時裝，到底只係一時嘅興起熱潮啊，定係時裝界嘅新出路呢？今日我哋邀請到全香港最大型嘅虛擬時裝展覽 Juxtapose 嘅創辦人之一，嚟同我哋傾下時裝到底點樣先可以結合科技，從而走入虛擬世界。提提大家，我哋今集將會有獎問答環節，有禮物送出嘅，記得睇到片尾，留意點樣先可以贏得獎品啦。唔好講咁多啦，不如我哋就一齊 Talking to the Moon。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Talking to the Moon。嗱，我哋平時一講起 Metaverse 即係元宇宙啦，就會諗起一紮公仔啊，好卡通咁樣喺個 game 入面走嚟走去。但係你有冇諗過呢？靚人靚景嘅 fashion 又點樣可以喺個元宇宙嗰度出嚟呢？我哋今日咧好開心啦，可以請到咧全港最大嘅虛擬時裝展覽背後嘅一位貴賓，佢叫做貴賓。喂，你好啊，我係貴賓啊，真貴賓。其實我同阿貴賓咧就識咗好一段時間啦。我初認識佢嘅時候咧，我知道佢嘅生意咧嗰陣時已經係做緊ad agency 嘅嘢啦，幫人做好多 creative 嘅 direction 啦。亦都做緊好多 digital art，點樣諗到將你咁多嘅研究應用喺 fashion 咧？電腦動畫即係我哋俗稱 CG 啦，即係其實佢係做任何嘢都得嘅，佢有無限可能性。你可以喺個虛擬空間裏面，你係一個 creator，你想做一個城市出嚟又得，你做一啲好細嘅又得，你做一啲反地心吸力嘅嘢，基本上你諗到咩都做到。其實我哋不嬲 serve 開廣告圈啦。咁但係最近因為都非常之流行 virtual 嘅嘢啦，metaverse 嘅嘢。咁向即係未來 technology、art tech 之前幾年嘅 STEAM 啊，咁其實我哋一路都 expand 緊，到底CGI computer animation 仲有啲咩可能性？咁 virtual fashion 咧，其實係一件好特別嘅一個 category，因為個 industry 自己本身係好 prestigious 啦，啲嘢好 exclusive 啦，冇錯啦，咁而佢咁啱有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同我哋研究咗好多年嘅嘢係不謀而合嘅，就係人呢樣嘢啦嚇。咁我哋研究咗好多年 digital human fashion 嘅最 core 嗰個嘢咧，就係擺上人身上係點樣擺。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如果有 virtual 嘅技術可以同 fashion 融合咧，其實嗰個可能性咧應該係會好多。喂，其實你 bring up 咗呢個 point 咧，我都好想帶大家去睇下你嘅呢啲將一啲 virtual 人着啲 virtual 衫，然後我哋就再講下你點應用。但係首先我要帶佢遊下風景先。等我打功夫。到啦，到啦，到咗啦 ，OK， 到咗，係喎，你有冇認得呢個人啊？唔同咗喎，都幾靚仔啊！喂，係喎，好靚仔喎，冇乜血色，但係個樣僵屍嚟嘅呢個人。嚟緊啊啲血色，靚仔得嚟又幾似我喎。要做一個 virtual 嘅貴賓，你個過程係咩？同埋其實咁樣整嚟有咩用咧？傳統嘅過程就都幾花時間啦，因為你要 3D scan 咗個人，咁但係如果你要 scan 完之後可以喐得做條 promo 喐得啊，或者擺落遊戲度有換衫啦，
互動咧，係其實就傳統要做好多 teamwork 嘅，即係人手嘅嘢。咁我哋就研發咗個專利科技啦，就可以自動即係幾秒內做完一樣嘢。到目前為止，好多虛擬時尚都以實驗性同埋特殊性為基礎，服裝不受傳統嘅物理定律約束。睇嚟你嘅 avatar 都似乎即將獲得一個好大嘅風格升級啦，因為 Meta 同埋 Balenciaga、Prada、Tom Brown 將推出適用於 Meta Avatars 嘅服裝，以便喺 Meta 商店購買。呢個 Avatar 嘅時尚商店初步將向美國、加拿大、泰國同埋墨西哥嘅用戶提供服務。雖然呢間公司已經為 Facebook、Instagram 同埋 Messenger 上使用嘅 Avatar 提供咗各種嘅免費造型，但係呢次將會係 Meta 第一次招募名設計師為 Avatar 披上時尚新衣。你個專利科技我都參觀過，其實好似間桑拿房咁樣，個人就企咗喺度。我以為你其實係想即係高科技你想桑拿房高科技監禁咗我。其實入咗去咧，咁開晒燈，咁樣就有咗個我哋叫有骨嘅貴賓喺度啦。係啦，咁嗰個人就可以着衫啦，可能喐嚟喐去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就想問你啦。你今次將呢樣嘢 apply 你見到佢可以着衫啦佢換嘅衫咧又可以轉咗啲 measurement 喎，咁即係呢個開始似我哋心目中所謂嘅 fashion 嘅應用啦，有 fabric，有嗰啲 physics 係嘛，佢曉飛，呢個啱得勁喎，係啊，呢個啱得勁喎，呢個你就應用咗喺 Juxtapose 全港最大嘅虛擬嘅時裝展覽。呢個得意之處，我覺得在於咩咧？你唔係齋自己喺度畫啲衫，唔係喎，你同我哋香港 local 嘅一啲 fashion designer 一齊去合作，咁同佢哋合作又點樣唔同？你以前譬如 build 一啲 3D 人啊、整機嘛嗰啲，有咩唔同咧？咁第一就梗係靚好多啦，靚好多，即係本身個底係靚，係。咁即係譬如因為佢哋已經做咗 design 嗰 part，甚至做咗件真衫出嚟咁本身嘅 design 靚，我哋虛擬其實係跟翻佢嘅 design。係咁譬如如果我要做一件虛擬嘅，好似我呢件白色恤衫，其實我可以做到好真，但係就冇 design 感啊嘛，因為而佢哋係好多天馬行空 idea， 係一啲 show pieces。係咁所以本身件嘢個底已經好靚。係咁我哋再做咗 virtual 咧，就係令佢有幾種可能性啦。一就係佢可以着喺一啲唔存在嘅人，或者唔知係啲未來人、啲機械人咁樣。冇錯啦。其實你講開呢樣嘢咧，我問個個都係咁講嘅。佢話：哇！做 game 啲人最驚咧，就係做啲複雜嘅衫。係㗎。係點解咧？點解做複雜嘅衫係咁辛苦咧？因為衫真係一個 on its own 係一個 expertise，由紙樣開始。我哋都係由紙樣開始做，即係 digital 嘅紙樣。我哋本身作為一個 animation background 或者 digital design 咧，哇！呢個咁嬌俏，sorry，我好想睇。呢個我都唔小心俾咗呢個動作佢。咁 digital creator 好多時未必真係識得紙樣呢啲咁專嘅嘢，所以如果要做一件衫靚咧，其實係好難。你要有嗰個知識。咁我哋就花啲時間，同埋我哋真係有呢一方面讀呢一方面嘅人咧，去畫翻呢條紙樣，因為個還原度好緊要啊！即係如果有 designer 嗰件衫，我哋想還原翻同佢本身個布料剪裁，佢有佢嘅重量啦，你一路喐動嘅時候又會唔同嘅影響啦。係啦，譬如我當你有個斗篷咁樣，你企喺度，甚至乎有冇風啦，都會唔同嘅喐法噶嘛嚇。係啊，你講得好啱，好似風啊或者係布，其實係一啲物理嘅嘢嚟嚇。咁如果要件事像真好睇咧，其實係我哋本身個專利 engine 咧，就喺度計緊一啲物理，並且係實時咁樣去做。係咁所有呢啲嘢加埋，就令到件事好難咯。其實實時嘅意思，即是話 ，let's say 我去咗你個時裝展覽啦嚇，佢咧就 scan 咗我。你哋嗰陣時就有一個即係再簡單啲嘅版本，就淨係影樣同埋入一啲體重啊、身高啊、大概身形嗰啲啦。係咁佢就即刻可以幫我着衫噶咯喎。咁啊着完衫咧，你就即刻可以將嗰
嗰個虛擬裝咧就行緊 catwalk 㗎咯喎。係啦，即係實時到咁嘅喎。我係由1樓行到去2樓，你已經擺咗我喺嗰個行緊貓步㗎咯喎。係啊，我哋就係想做一個突破，就係平時我哋睇fashion show 或者睇digital content 咧就睇咯，right？咁佢睇，我哋睇咗好多靚嘢好多年啦，電影亦都做得好靚，呢啲技術睇咗，咁但係淨係睇。What if 我哋可以係參與？我想每一個人可以參與，我覺得係沉浸式體驗啦。而家成日講metaverse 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嘢，你自己參與埋喺裏面，甚至你睇到自己喺個虛擬空間裏面。我哋每次去到鋪頭買衫，試過身先至會知道好唔好睇，想唔想買㗎嘛。但係咁樣就會花咗唔少時間同埋心力去換衫啦。而家可能就真係唔使咁煩啦。日本科技大廠 Toshiba 喺2015年嘅國際消費電子展 CES 2015上面推出咗一款虛擬試身室。消費者只需要照一照特製嘅鏡面，就可以睇到新衫着喺自己身上嘅樣啦，減少咗唔少換衫嘅麻煩。呢一款虛擬試身室主要就係利用 AR 擴真實境嘅概念，畫面會以 3D 嘅立體影像呈現自己試身嘅樣，而服裝配件都可以使用連接裝置嘅電腦、手機、行動裝置嚟設定，只需要擺動手勢就可以立即變身，得咗。咁不如我哋就先同 Virtual 賓講拜拜先，我哋翻落去嚇，等一陣，再翻去。哇！你都坐得好定下喎，我哋飛到咁你都唔喐嘅。我俾個 contrast 你啊嘛。係啊，好嘢。好啦，我哋翻到嚟啦。我有個朋友，代表咧網路上面好多嘅唔係好明白你嘅藝術嘅一啲人，有啲比較尖鋭嘅問題想問下你。Are you ready？ Sure。好 ，Shito-kun 有請。元宇宙係一個大方向嘅概念，但係需要配合嘅技術，例如 3D、AR、VR 呢啲嘢，根本就未發展成熟。而家搞會唔會言之尚早呢？聽唔聽得明佢嗰啲宣言宣語啊？聽得明，係佢都幾似係元宇宙嘅一個角色同我講嘢，我都喺度吹緊啦！哇，元宇宙乜都得，係上天下海乜都得，我即刻變個未來人，同你喺度着件火焰衫都得。佢話未成熟喎。你覺得成唔成熟啊？我同好多人睇法咧有少少唔同嘅。你問我坦白講係 early stage。但係唔係 too early， now is the time。我諗個 question 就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question，what is virtual fashion or what is metaverse？咁我哋喺裏面其中一 part 就叫 Justiverse 啦，因為我哋唔係話哇，我哋做咗個好勁嘅 metaverse，絕對唔係，因為 metaverse 係一個好大嘅概念，比較似咧就係做到 Ready Player One， 係。咁嗰個 depiction， 我覺得係呢個平衡嘅，好似一個人生，你可以活喺另外一個宇宙。Exactly。咁嗰個 depiction 係我覺得 is possible， 好似 sci-fi 好多 become reality， 但係而家去到嗰度仲有段距離。咁但係 Juxtapose， 我哋係嘗試用一個 mini 版嘅 metaverse，咁而且係 fashion oriented 嘅。咁每個人做咗個 virtual avatar 咧，就可以即刻參與係呢一個自己揀嘅衫，但係一齊 join the virtual space。咁佢呢個形式喺全世界未出現過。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我哋公司又好，我哋團隊嘅 statement 啦。我哋想 throw 一個 question 出嚟。This is our version of 得唔得咧 ？Metaverse，do you guys like it？ 同埋你話其實都係睇你個 idea 有幾紮實。你 idea 紮實，嗰樣嘢就會成熟。你個 idea 唔紮實，就咁掟啲嘢出嚟，啲虛擬人喺度走去，唔知係乜，咁咪永遠都會浮游咯。Shito-kun 滿唔滿意？滿意嘛？好，你可以走啦。你有專利嘅一個 technology 叫 Quantum Fit 啦。咁我之前咧就去 Juxtapose 嗰度就已經體驗過啦。原來好快㗎，即係咧你揾個 iPad 影咗我個樣，然後咧我入咗我身高同埋體重咧。佢就已經可以即時咧將我嗰個成個人偶做咗出嚟，着到衫，我即時將我個碼變埋咧，佢都可以幫我模擬到，
我係由1樓行到去2樓嘅時間咧，佢就已經幫我行緊 catwalk 啦。係厲害，啱你啊！係啊，抽咗你去個 Metaverse 度。冇錯啦。其實你講 Ready Player One，我如果我要總括嚟講咧，佢同我哋而家嘅 Metaverse 最大嘅分別，我哋而家講嘅 Metaverse 係每人起一個 Metaverse。Ready Player One 係一個大 Metaverse，裝咗好多個唔同嘅細嘅 system， 但係全部都可以共通嘅。呢個我諗係個未來嘅趨勢嚟嘅。即係譬如你話Metaverse， 大家講元宇宙。個 assume 元宇宙咪即係好似 internet 咁咯，互聯網一個地方裝晒所有嘅網站啊嘛。但係點解 Metaverse 係拆到咁散咧嚇？因為個個都想鬥快，或者入嚟我哋嗰度玩啦嚇，我哋呢度先至有呢啲咁樣嘅消遣。但係當你 link up 到呢個就真正 social 啦。你砌咗嘅 fashion show 同埋佢砌咗個 game， 佢呢一個元宇宙超級市場，你又可以買到嘢。呢個係一個體驗館，一個教學嘅地方。我自由遊走，大家 share 到 resources 一齊去壯大佢，但係你 in real life 你又可以做翻一啲嘢。你講得啱啊，即係我覺得係一個 unify 嘅 space 啦。Web 2裏面好重要嘅嘢應該帶落 Web 3，就係 user generated content 嚇，因為佢 decentralize 啊嘛。其實 Web 3就係想去中心化。譬如你喺呢度起一個 digital mall， 呢度起一個地方，呢度整隻 game 喺呢度，其實係應該係由 user 去做。而啲 user 係有 incentive 去做，好似當時Apple 就做咗 App Store， 但係佢係invite 全世界嘅人去 generate content，instead of 佢自己。佢開咗門俾你入嚟一齊玩啊嘛。係啦，咁應該係用呢個形式咧，先至會有可能發展到嘅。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嚇，你同我去答咗好多我嘅問題啦。而家俾個機會你，你對住呢個鏡頭嚇，呢嚟緊呢60秒屬於你嘅，你講乜都得。你講你未來嘅 project， 你希望人哋去支持又得。你講緊你今日食咗咩早餐都可以。大家好，我係貴賓，我係Many Creations 同埋 Quantum Matrix 嘅創辦人。咁我哋公司咧就做好多digital 同埋 virtual 嘅 productions 啦，係亦都做好多叫做 creative technology 嘅顧問嘅。咁譬如我哋最近做咗個 virtual fashion show 嚇，咁將一啲 mini 版嘅 Metaverse avatars 一啲未來人着住一啲香港 designer 嘅衫啦，例如我哋之前亦都做Ocean Park 裏面有一個館咧，係叫做 Explorer R 啦，裏面係俾小朋友去透過科技去進入一個 experience， 佢哋見到自己變咗一個 hero 喺一個沉浸式嘅空間裏面咧，佢哋可以學到好多科學嘅嘢啦。熱帶雨林啊、動物啊，咁佢哋有得玩啦，亦都可以享受科技嘅一啲新鮮感啊！咁我哋亦都做好多，譬如外牆裸眼 3D 嘅嘢喎，大家喺外牆見到一啲突咗出嚟，凹入去一啲 product 啊、一啲公仔跌出嚟啊，咁其實我哋都做唔少啦，喺香港啦，同埋成個東南亞裏面。咁因為真係 many 我哋公司，所以我哋嘅範疇由廣告嘅 special effects 啦，去到譬如一啲真係企業銀行啊、地產呢一啲咁企業，佢哋有好多唔同嘅要求，想要一啲真係比較前瞻性有創意同埋科技都夾得埋一齊嘅嘢，我哋一路都會係俾緊呢啲嘅 solution。咁我哋喺香港亦都 run 咗10幾年啦，咁相信我哋都有一定嘅成績。咁所以咧喺呢度咧就預祝你咧就繼續咧就係 many 嘅 achievements 啦。好多謝你黃子軒。好啊，咁多謝我哋今日嘅貴賓嚟到今日嘅貴賓嘅分享啦。咁亦都好期待你未來嘅發展。Thank you。喂，又有好嘢益大家啦！今集所送出嘅唔係 NFT， 亦都唔係周邊產品，而係我哋才子貴賓親自揸機幫你留影嘅大影光機，巨型即影即有啊！呢部大影光機係佢自己嘅發明，全世界都只有一部，所以今次得獎者只限香港地區嘅朋友。大家只需要點讚影片、訂閱頻道，喺留言區嗰度留低有獎問答遊戲嘅答案，就有機會可以得獎㗎喇。記得留低你嘅 IG 或者 Twitter 帳號，方便我哋嘅工作人員稍後同你聯絡。嗱，大家記住啊，所有嘅內容都不構成投資嘅建議，
我哋都只係喺度分享緊自己嘅睇法。元宇宙同 NFT 投資市場都有在潛在嘅風險，所以大家喺投資之前一定要做好自己嘅 research 同埋功課啊。 'Cause maybe, just maybe, this is more than FOMO.